第3節啊嘛。做咁多球佢哋，咁多球都係啊！打防守條先，打防守上㗎真係你助攻啦，我想助攻俾你哋。我可能想我用飛彈好噴落嚟喎呢個。夾硬嚟啲球。大隻腳啦，翻個腳埋啦。未買都冇咩位。啱講好似正中反。似咯，不過喐緊。話晒傻明都曾經跟過超面咁多嘅。睇人啊，睇射啊！出去！哇！咩位？啲防守極其差，唉！呢下真係驚唔到。呢個有啲交波咧，呢個有啲交波咧，拗爆頭啦！踢波咁樣轉咗邊？哦，24秒重新計過。打橫。唔計嘅咩？邊個計啊？佢哋自己數手指計住啊嘛，你有冇發覺啊？同時響雞，有分4號3犯啊嘛。輸啦 ！Oh my god！ 佢踢足球嘅控球後衞。有翻啲調整，要轉翻射姿先。只知我帶咗部相機嚟啦，屌！兩個籃板2分，咁大啲人係垃圾咯。幾耐啊？暫停啊？暫停幾秒啊？暫停應該大概1分鐘到啦，香港例啦。